各位朋友，我係 Billy 啊。今次咧同大家開盒嘅咧係田工78年出嘅一個產品嚟，斯力架，即係計翻咧48年之前係一件古董嚟嘅嚇。即係同大家開始啊！嗱，田工76年咧就出呢一架934第一架遙控車，之前就出靜態模型。78年咧就出我手頭上呢一架斯力架啦嚇，佢出得好快。咁咧呢架咧講明咧係一個 competition special， 即係話咧，如果你話78年嗰架咧係一個靜態模型變成遙控咧，呢架咧係打算我嚟比賽嘅。咁嗱，當時咧12000 yen， 有540摩打，有差速，亦都有3輪胎，望落去咧真係一個比賽嘅架構嚟。嗱，之前嘅保時捷咧好明顯係為咗象徵，但係呢架咧唔同啊，將所有重量分佈咧擠喺車嘅中間靠後位置啦嚇，並且用咗真係6W 嘅 NICD 電。咁你都可以選擇唔用呢4粒電芯，但係你望落去咧睇嚟咧係真係重心分佈係好好。咁咧你望到呢度咧，亦都係轉彎嗰度咧簡單咗好多，唔使再用一個servo saver， 咁直接將個 servo 咧擠喺車頭。咁你當然可以選擇用直軸啦嚇，亦都有另一個花可以選擇。嗱，呢架車嘅 NIB 咧，網上面我又揾唔到啦，暫時。但係淨係依架砌咗嘅都5000幾蚊。咁我相信呢架咧喺我手頭上嘅 NIB 咧，分鐘1倍價錢。嗱，除咗喺網上好難揾到一架 NIB 嘅購買咧，呢架車點解受歡迎嘅原因咧，可能就係因為咧佢係第一批用無段變速嘅車輛啊！除咗係林寶基利之外咧，呢架差唔多係第二架用無段變速嘅。咁另外咧，其實斯力架咧喺依架Group 5嘅嗰度比賽咧，就唔係真係好成功嘅嚇，好似只係贏過1次嘅啫。咁但係咧，對於日本嘅車迷嚟講啦，同埋形狀嘅車型嚟講咧，呢架車真係劃時代嘅設計。咁啊，大量用玻璃纖維啊！嗰陣時咧唔興用碳纖啊，嗰陣時即係用玻璃纖維已經好厲害啦。包括咧呢啲車嘅底板啦，如果用玻璃纖維咧，都係貴好多嘅，因為玻璃纖維介製嗰度咧，嗰陣時嘅技術就唔係真係咁厲害咯。咁有段時間咧，如果你買玻璃纖維嘅物料咧，遙控車咧就200蚊，咁碳纖咧300蚊到啦。咁所以你都知道咧，其實玻璃纖維都係貴嘅。當時，但係一架日本車走去歐洲同啲保時捷去鬥嘅話咧，都當時可以講係第一次啊！咁而家即刻打開盒睇下點啊！教學嘅，咁咧我睇到咧，如果呢個膠殼淨殼咧有個包裝品嘅。都4000幾蚊嘅，炒到今天。咁而當時呢架車咧都有好多刊物，包括呢一張咧就賣廣告㗎啦嚇，車輛嘅廣告啊。呢張咧就係賣 parts 嘅廣告啊。咁之前都望過類似嘅嘢，好對於呢樣嘢特別有興趣嘅朋友咧嚇，可以慢慢定眼睇下。咁仲有說明書啦嚇，哦原來齊啤令嘅，咁呢4粒啤令咧應該係車頭嘅，同上次講過嗰架Formula 咧相類近，咁但係呢架車咧唔係玻璃纖維嘅，係金屬底板、金屬servo 板。嗰兩粒啤令咧，即係摩打嗰個罩。嗱，摩打左嗰兩粒啤令咧已經擠咗喺裡面，咁所以咧一共咧就係齊晒6粒啤令嘅。咁啊，車頭嘅擔咧係金屬嘅，嗱上次嗰個係塑膠嘅，咁呢個咧早2年嘅金屬嘅。
個轉向係冇乜特別啦。嗱，呢個轉向咧係膠轉向嚟嘅。嗱，上一次睇嗰架80年嘅版本嘅遙控車咧，田工嘅車咧就用咗白色嘅尼龍啦。而家咧即仲係塑膠，可能呢啲塑膠容易爛啲啦。三文胎。嗱，呢個胎望落去咧，似乎咧就冇上次嗰架 Formula 咁大嘅。即係話咧2年之後咧，佢又再個轆大啲咧，就翻嗰架車型嘅。呢個咧正常少少啦，但係都係好厚嘅車尾，車頭咧就比較薄啦嚇。咁呢條三文胎咧都睇嚟保養得好好嘅，保存得好好。尾胎都闊㗎啦。嗱，我哋用個近鏡望下個機械變速啦。今次7、8年嘅產品咧，似乎嗰啲物料啊真係好啲，啲銅咧冇生鏽乜滯，可能都係保存得好嘅。嗱，呢個膠嘅轉向我頭先講啦，真係好似同呢個77年嘅嗰架XR311嘅物料相近，話唔定呢啲咧就容易爛啲，以至後期咧。田工採用白色有尼龍喺裡面嘅嗰種膠。咁呢個車頭擔咧，我唔知有冇朋友咧玩過咧係爛咗嘅，有冇呢個可能咧嚇？我咧就未買過呢種金屬嘅車頭擔，我一買就買有尼龍白色嗰一隻。咁以前咧啤令係好貴嘅，連埋車嚟送呢啲4粒啤令咧，應該咧就唔係。應該真係日本製造嘅。咁當時咧好似賣到成10幾20蚊一粒港幣。咁所以咧送齊6粒啤令咧，呢架車咧就令到佢價錢貴啲啊。嗱，由於係540摩打啦，所以真係需要咧有唔同嘅齒嚟更換嘅。嗰陣時咧舊款嗰隻380摩打咧，一個齒咧可以用兩邊。一個細一個大咁，一個齒擠落去，只係揀方向啫。咁但係而家去到540咧，佢真係俾兩個齒你。咁啊有一條鋼軸啦，呢度跟住呢個咧就係二樓板啦，即係我哋個 servo 板，唔係二樓板啦 servo 板個底板都係金屬。咁咧個瓦叉齒或者直軸齒咧，黑色塑膠。較早期嘅，咁呢個係咪萬寶字摩打咧？睇嚟都係有少少變黃後面。咁有啲呢啲摩打有時用黑蓋，有時用白蓋啊。唔知道因為幾時又中意用黑，中意用白，冇乜大分別。咁咧個摩打座咧後面有條銅嘅鑲住兩邊嘅，等佢唔好變形。但係我哋嗰陣時玩到撞到咧，有機會攣咗嘅。咁咧，我相信你呢個角度睇唔到啦。其實有萬寶字嘅字咧，印喺呢一度嘅。咁仲有啲 well nut，呢啲 well nut 咧就係愛嚟由個車架，即係個底板咧，上住呢個 servo 板，等個 servo 板咧係有少少浮動。嗱，呢個車殼全個係膠。咁當然啦，佢又唔係淨係得一個部分啦，就有好多部分。咁嗰陣時真係咧，應該咧就係斯力卡咧用翻自己嘅車，跟住再用玻璃纖維砌兩邊拋闊架車身。咁就唔係好似而家咁咧。如果佢比賽嘅話咧，完全係另一架車嚟。嗰陣時真係會改自己啲車咧去比賽，係啊，本來係一架街車嚟都唔奇。你睇下呢啲部分保存得幾好，電鍍銀嘅。78年田工原來已經有呢啲技術啊，電鍍銀色。76年其實都有啦嚇，咁但係呢一塊咧好大塊，即係個車尾嘅尾翼部分啦，同埋車頭燈啦。咁但係嗰個人形咧就已經係得翻一半啦嚇，因為佢下面咧就係嗰個 NICD 嘅電嚟。
嗱，仲有透明玻璃部分啦，透明件。咁而家我望落去咧，肉眼望落去咧，都冇變黃嘅，冇變顏色。但係都保持有依個車殼嘅某啲象徵部分啦，例如標板啦、軚盤啦，同埋啲入氣口位、倒後鏡啊，1:12。嗱，開始步向比賽呢條路咧，田宮咧開始有啲大嘅泵把啊，76年嘅嗰架保時捷咧冇啲咁嘅嘢，78年嘅咧好大塊，呢啲係 ABS 膠嚟，捱得下。嗱，由於係一個硬膠殼啦，所以咧佢啲貼紙都係水貼嚟。咁但係啲顏色就好靚。呢條天線管咧都冇乜變色，40幾年。嗱，同啱啱睇完嗰個 Formula 一樣啦嚇，嗰個蓮花一樣啦，呢個有個盒嘅。咁但係呢種 colour pattern 咧就唔係同架車一模一樣。睇下裡面係點嘅先嚇。嗱，個泵把攞出嚟，所以呢度冇泵把。咁都有啲相類似嘅螺絲絲母啊，嗰陣時好興有銅絲母嘅。咁呢4個碌鈴，啲膠袋有啲唔同，啞色膠袋。哇！仲有膠水，仲留翻有膠水。我估計呢個膠袋唔係跟車嚟嘅膠袋啊，啞色有啲分別。亦都有lock nut 啊，4mm lock nut，我嚟鑲住個車轆，4mm螺絲，雙面膠紙。78年就係舊款嘅呢個六角螺絲啊，呢個六角批啊，中間要穿支六角匙落去先可以有擰到，就唔係而家啲十字架形。你睇下條橡筋變晒色，咁多年就係咁噶啦嚇。仲有塊金屬片，呢塊金屬片喺邊度嘅咧？一共有3塊金屬片。咁咧呢支咧又係膠水嚟，呢支膠水咧真係我嚟黐個殼嗰啲靜態模型部分。咁而家係好難買到呢類嘢。仲有一包螺絲，中間有粒螺絲變咗色。幾得意㗎，估唔到隔咗幾廿年之後，有啲嘢變咗，有啲冇變。仲有6W嘅插頭。嗱，望一望個說明書有冇啲嘢大家有興趣啦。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你就自己定鏡望望啦。如果冇嘅話咧，咁都睇下嚟埋嚟睇下啦。呢部分好相似啊，同上次嘅車輛。咁已經放棄晒76年嘅彈弓避震啊。咁主要架車咧就靠個底板嚟做呢個扭動嘅。原來可以咁樣擰啲波頭落去。嗰陣時擰到隻手都變埋，而家原來有辦法。咁個無段變速咧就黐實個 servo， 而家勾起翻我當時嘅記憶啦。servo 咁樣擠，調轉咗喺車頭。令到個車頭佢重少少，有啲人就唔中意。咁但係呢架車咧1:12咧，
喺冇乜位嘅時候咧嚇，個 servo 擠咗喺車頭，好多地方都容易啲。咁跟住好快脆咧，就整個車殼啦。咁其實話要整好一架咁嘅遙控車咧，唔係好辛苦嘅應該。咁但係我哋嗰陣時咧，我記得啲同學講開呢架車咧，就話都砌到嘔嘅。原來嗰兩塊金屬喺呢度，楞住另一塊咧膠嘅電鍍顏色嘅風翼。咁嚟到差唔多最後部分咧，就教你點樣粘貼紙啦。辨認部件都係好簡單。嗱，感謝路人月借出嘅產品同大家一齊分享下。佢有機會割樣㗎，如果你喜歡嘅話，留個聯絡啊！如果你又有類似咁嘅產品啊，請你快啲通知我，我會嚟攞嘅嚇。喜歡呢啲片嘅，請你 like， 請你 share， 請你免費訂閱。仲有咧，可以跟住個 playlist 睇翻之前嘅所有古董模型啊！嗱，陸續有嚟㗎，請你唔好走開，追蹤住，再見。